朋友，我係卡蘭姨姨啊！呢一集我又好開心啊！我可以親大自然，親大自然啊！連呢個地方呢，我自己都係第一次嚟呢度㗎，就係叫做米埔自然保護區喎。米係一粒米嗰個米，即係食飯嗰啲米啊！原來呢度咧有好多嘅活動咧可以參加㗎，同埋咧原來可以瞓一晚覺住添㗎喎。好啦，嚟啦！咁入到嚟呢一個訪客中心咧，咁如果我係參加呢個2日1夜嘅活動咧，咁就會先登記咗嗰個房間，攞一個房卡先。好，唔該。咁咧呢個訪客中心咧，原來總共咧係有9間嘅房間㗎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每間房間咧，佢除咗有個號碼咧，係仲有一種呢度米埔有嘅生物，譬如呢個咧係招潮蟹。陣間我行入去米埔入邊應該都會見到啩。咁我今日嘅房間係101號，呢間就係我嘅房間啦，叫做黑臉琵鷺。其實即係呢一隻。原來因為佢個面仔咧係黑色嘅。哇！除咗隻鞋先。係一間雙人房嚟嘅。呢間房因為係黑臉琵鷺房，所以都會有一啲知識介紹翻呢一隻嘅雀仔嚟嘅。原來呢一隻雀仔係呢度嘅明星雀仔嚟嘅。哇！仲有個露台啊，可以望到呢一個嘅魚塘，仲有啲機位。好舒服咁啦喎！我忍唔住啦！咁呢個米埔自然保護區咧係好大㗎，有幾大啊？你知唔知一個足球場有幾大啊？一個米埔自然保護區係有380，冇錯，係380個足球場咁大㗎。咁咧，橙色呢啲部分咧係叫做基圍。基圍即係用土同埋泥整出嚟嘅土堤壩圍住一個地方，喺咁裏邊就可以養蝦、魚同埋蟹等等嘅生物啦。準備坐車出去啦！喺車上面，我已經見到好多雀仔啊！小朋友，你知唔知原來雀仔係有分幾種？一種係留鳥，留低嗰個留，就係平時我哋見到啲麻雀啊、大白鷺佢哋全年都係留喺香港住。而另一種呢，就係季候鳥，亦都叫候鳥啊。佢哋係大約11月秋天嗰陣，由地球北邊嗰啲落雪好凍嘅國家向南面飛，因為嗰啲國家太凍咧，佢哋好難揾嘢食，所以有好多就喺秋天飛嚟香港度住啦。到咗3、4月春天先會飛返去北面噶。咁咧，職員咧就會咧帶我哋嚟呢個睡蓮池啊。睡蓮池呢度咧觀賞呢個日落，太陽伯落山啊！平時返學返工又攰又大壓力，嚟到米埔呢度深呼吸，心情都會平靜落嚟，覺得舒暢晒啊！米埔呢度有好多種濕地同埋生態環境，因為雀仔好似我哋人咁，中意揀去唔同嘅地方，有啲就中意有睡蓮嘅水塘同蜻蜓、青蛙佢哋玩，有啲就中意有稻米嘅米田。數唔數到有1隻、2隻、3隻，都係水牛，有角嘅。
等我用放大鏡睇清楚先。啊，我見到啊，佢哋嗰隻角係好勁㗎。點解要有水牛嘅？因為大隻嘅雀鳥中意喺啲闊啲嘅濕地上邊㗎。水牛係食咩㗎？食草噶嘛。佢哋可以令到啲草唔會生得太多、太長同埋太高咯。呢度望出去咧，有一個咧水位探測嘅裝置喎，即係有陣時可以探測到啲水咧低啲或者高啲。因為譬如咧，好似鴨咁樣啦，鴨仔係中意游水咧，所以咧佢哋中意啲水位高啲嘅水塘嘅。咁但係有啲雀仔咧，佢哋就唔係咁叻游水，佢哋就中意啲水位低啲嘅水塘，係啦，咁啊可以控制翻呢度，令到啲雀仔去到自己中意嘅位置度休息。例如呢度啲水就淺啲，好多隻大雀仔叫做鷺鳥，佢哋都中意留喺呢度傾偈喎。而家好似排晒隊咁送我返訪客中心食晚飯啊！係咁，聽朝起身再見你哋先。睇完黃昏日落之後，喺訪客中心行咗一陣，就到食晚餐嘅時間啦。平時就會有個中式嘅晚餐，不過咧呢一個訪客中心咧有個 cafe 咧，亦都喺星期5、6日咧係有得叫呢個西式嘅食品嘅，有呢個蘋果汁，有蘋果汁飲，又或者可以嗌呢個雜莓果汁。請你飲啊！我買啦。食完晚餐，沖完涼就早啲瞓啦。因為第二朝早上7點鐘，就會行入米埔，跟住老師深入去認識啦。Barry 叔叔 ，Hello 姨姨，你好啊 ！Barry 叔叔咧就係專業嘅導賞老師嚟嘅，帶我去認識呢個米埔。歡迎嚟到呢個米埔自然保護區啊！知唔知呢度係香港東南西北邊一忽啊？喺北邊啊，好叻啊！北邊，OK，北邊偏西，係北邊西少新界少。嘅西北邊。咁米埔咧好特別嘅，因為我哋有咁多嘅濕地咧，吸引咗好多嘅季候鳥嚟到。每年咧就啲季候鳥會遷徙嘅。咁而香港啱啱就係佢哋遷徙嘅路途當中一個中間嘅地方，中間咁所以嘅休息地方。可以休息啦，可以留喺度食嘢。有啲咧甚至成個冬天會留喺度嘅。到出年啦，春天啦，先係會再北翻飛翻去佢原本嘅地方。而家咧已經進入咗呢個米埔自然保護區咧，係要有許可證先至可以入嚟嘅喎。咁一路行呢條路都好靚啦，但係如果小朋友你有機會嚟咧，千祈唔好咧喺度亂咁摸，因為有一啲植物咧可能係有毒嘅喎。譬如咧呢度咧有一粒果實，嗰粒嘅果實係叫做海芒果。頭先嗰粒咧放大啲睇就係呢啲嘅，原來咧成棵植物都係有毒嘅，所以咧掂到佢都要即刻洗手，唔好掂啊！呢種雀仔叫鸕鶿，係咪真係露個肚臍啊？唔係啊，佢哋係飛咗幾千公里嚟㗎。咁呢一隻咧就係鸕鶿，其實喺中國北面啦、東北啦、俄羅斯啊都有嘅。咁呢啲可能就喺嗰啲唔同嘅地方飛到嚟。咁你可以喺個單筒望遠鏡裏邊比較放大啲咁樣去睇嘅。係望遠鏡。哇！真係好近喎，佢個嘴係咯，有個勾嘅，係。所以咧佢可以捉魚嘅時候咧就更加容易本事啦。啲毛色咧成隻基本上黑黑地嘅，但係側邊咧就有啲黃黃地嘅毛嘅。呢啲咧原來叫做核啊，呢個字係讀做核嘅正音，我細個都讀咗做律嘅。咁而家咧單筒望遠鏡影住其中幾隻，呢個係青腳核，你可以留意佢哋腳咧。咁呢啲隻腳綠綠地喎，咁望中意單腳企喎，伸埋個頭喎。係咪瞓緊覺㗎？休息緊咯，係啊。瞓緊覺就都有可能嘅。
嗰度咧有間綠綠地色都係觀鳥屋，而我前邊呢一間都係一間觀鳥屋，係攞嚟觀鳥、觀賞啲雀鳥嘅屋。睇到好多好多嘅雀鳥啊！仲好清楚見到我住嗰間房嘅明星候鳥，明星候鳥黑臉琵鷺。黑臉琵鷺咧喺卡拿依依仲係幾歲大嘅時候，全世界得300幾隻咋，就係因為努力保護住大自然濕地，而家咧就變翻有幾千隻啦。個嘴仔咧就彎彎，有啲似隻匙羹，擘大咗個口，因為佢個面咧係黑黑地色。塊面係黑色嘅，黐咗落隻眼嗰度，成隻都白色啦，隻嘴同埋眼黑色啦。如果佢後生啲咧，個翼尖咧仍然有啲黑色嘅。呢啲雀個壽命係幾耐？通常10幾年咯。其實唔同嘅雀有唔同嘅壽命，你需要睇品種嘅。一般嘅鷺鳥可能10幾歲咁樣咯。OK。咁當然亦都睇下佢所面對嘅有冇啲生境上面嘅威脅啦嚇，譬如揾得夠唔夠嘢食啊，有冇地方俾佢休息啊，中意會唔會俾人捉啊咁。咁佢哋咪都係喺個樹上築巢咁樣㗎？睇唔同嘅雀嘅，有啲雀咧會喺樹上面築巢，好似我哋常見嘅小白鷺、大白鷺咁樣啦。我哋3、4月每年3、4月就見到佢喺上面築巢，就跟住生蛋，跟住啲蛋啊出世，有啲 B 喺出世。啲圖書嗰啲。有啲咧雀仔咧就啲堤岸側邊個窿，亦都會有啲機會係咁樣。哦，咁得意！睇唔同嘅雀仔嘅。呢隻叫蒼鷺，蒼鷺啊，係。如果成隻企直咧1米咁高喎，好大隻㗎，好靚，灰色、黑色、白色咁。佢而家係企咗喺個樹上邊，樹梢上面係啦，企咗喺度，企喺度。好多時都係啲雀仔中意企喺嗰啲地方嘅，咁所以我哋望雀嘅時候咧，你都可以揾下啲樹梢上邊啊，有冇啲突出嚟嘅。咁你諗住佢好重啦，其實相對輕喎。點解咧？點解佢可以飛得起咧？除咗羽毛之外咧，就係佢啲骨咧。係泡㗎，泡。佢其實嗰條骨咧好薄嘅啫，中間通心嘅。咁而因為佢通心啊，所以佢輕就容易啲飛起啊。呢個係一個演化上面一個好重要嘅一步嚟嘅。OK。呢兩隻鴨誒，老師話咧，佢哋咧飛到嚟香港嗰陣時，因為飛咗好遠啊，所以通常飛到嚟香港咧就會瘦啲，但係咧。我見到而家佢哋咧有啲肥嘟嘟，就因為佢哋嚟到香港咧，因為揾到好多嘢食所以就食到飽咧。嗰度咧有隻靚嘅雀，即刻俾大家睇。呢隻咧就係草鷺啊！哇，老師嘅眼力係非常之厲害，因為我哋肉眼係望咗好耐先至勉強睇到佢。條頸有啲啡色，個嘴又有黃黃地色。米埔咧有6種嘅濕地，呢種第一種嘅濕地咧就係基圍。基圍，我聽過基圍蝦咯。冇錯啦嚇，就係其實基圍蝦咧就係呢啲基圍裏邊去養㗎啦。哦，即係呢度真係有啲基圍蝦啊、蟹仔啊咁樣。有㗎。OK。其中就係佢哋嘅食物啦。OK。咁其實我哋呢啲基圍仍然喺度運作緊嘅，熊貓會嘅責任。仍然保持住呢啲基圍喺度運作，咁全香港唯一呢度嘅啫。但呢度嘅魚蝦蟹咧就唔會拎去街市賣嘅，係俾佢哋食嘅。冇錯啦。當啲季候鳥飛咗幾千公里嚟到呢度就佢哋可以享用呢個自助餐啦。同埋天然嘅。所以見到佢大部分時候咧，佢哋都係可以休息，因為想食嘅話咧，好快就喺側邊就可以食飽飽啦。咁如果冇咗呢啲地方嘅話咧，咁佢哋可能就要好辛苦揾嘢食啦，未必揾得到啊。咁咧朝頭早咧，我哋咧7點幾鐘一路行到呢度呢個教育中心呢度咧，仲會有早餐食嘅。哇！有蛋，好健康啊！呢度係全香港最大嘅蘆葦田嘅所在地。蘆葦草都好有啲生態價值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啲蘆葦咧，你見到有啲細雀喺裏邊生活。點解咧？因為啲大雀咧會食啲細雀嘅。佢哋匿喺入邊。冇錯啦。另外咧就係啲蘆葦附近有水，咁有啲昆蟲，有啲無脊椎動物佢可以食嘅。
咁所以咧，我哋又唔可以俾啲蘆葦生得太多，又唔可以太少，又唔可以冇留翻喺度。係，原來俾啲細雀仔同啲大雀仔玩伏匿匿嘅，佢哋匿埋咁先唔會俾啲大雀仔食咗。我哋已經進入呢個紅樹林區啦。原來全香港最大範圍嘅紅樹林咧，就係喺呢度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又再進入另一個區域啦，條路又完全唔同噶啦。哇！而家進入咗呢一個浮橋嘅範圍，係一路行一路搖下搖下嘅。呢個就穿越呢個嘅紅樹林啦，幾長到啊呢段呢段300-400米度啦。 ？300-400米到。哦，呢條浮橋係會隨住潮水嘅多少而變㗎。當好多潮水流入嚟，條浮橋就會浮高。而家啲水比較低，條橋都低返啲啦。有唔同嘅紅樹，香港有8種紅樹。啊，留意下呢一種咧，呢個叫老鼠林，佢個果子咧就好似橢圓形，有條鬚伸出嚟嘅，所以就老鼠尾嘅，所以叫老鼠林。喺米埔呢度咧，都有一啲哺乳類動物嘅，譬如有一種嘅哺乳類動物叫做歐亞水獺。歐亞水獺喎，不過我哋咧喺日頭咧係見唔到嘅，因為佢哋夜晚先出嚟。咁點知道嘅咧？就係原來呢度咧係有啲相機嘅。呢啲相機叫紅外線相機，佢哋喺度行過啊，佢哋就會錄低咗，就發現到佢哋。原來話係好少㗎，得7隻㗎咋。呢啲係招潮蟹啦，招潮蟹咧個名就係招啲潮水。見到呢一隻咧係兩隻都細個係咪啊？嚇！咧就係呢隻係雌性㗎啦，就係女仔啦。雄性嘅咧就會有大槓細槓嘅。雄性嘅招潮蟹咧就中意耀武揚威，將佢嗰個大槓咧喺度左揈右揈咁樣。有時係打交啦，有時咧就想吸引異性去同佢交配嘅。咁佢哋食嘢咧就靠隻細槓嘅。咁所以咧雌性咧有2隻手食，雄性咧得1隻手食嘅啫。OK，佢哋有眼㗎嘛？有眼㗎。佢好似望住我啊！我而家覺得佢望住我。我覺得依家呢隻同呢隻咧都喺度咧，好似喺度望住我。你呢個女人喺度睇乜嘢啊？佢哋兩個隻眼都好似都望住我。係啊 ，hello 啊 ，hello。行下行下咧，已經又去到另一個觀鳥屋。歡迎。保持安靜。咁咧就會望到出邊海灣啦，海灣啦。哇！我入到呢一間觀鳥屋咧，我睇到呢個現象，我係冇諗過喺香港會見到嘅，就係一個好大片嘅濕地啦。咁同埋咧係成千上萬嘅彈塗魚啦，同埋啲蟹啊，啲招潮蟹仔咧都喺度喐嚟喐去。同埋好搞笑，佢哋有手咯。啲鰭嘅演化成。因為而家嗰個潮退啊，啲水咧比較低，咁啲雀仔咧就遠啲，咁就冇行到咁近，咁所以呢度咧近呢間觀鳥屋嗰啲魚咧，佢哋都喺度玩得好開心咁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個前掌喺度喐。呢隻似大彈塗魚，呢啲你見到都有啲藍點，有啲點嘅，不過呢度啲色就唔係好出咯。一大堆都係黑面琵鷺嚟嘅，考你眼力㗎，中間呢隻係唔同㗎，係白琵鷺，塊面白色㗎。我哋咁樣講嘅10隻裏邊有1隻係白琵鷺嘅，所以如果超過有10零隻咧，我哋就會好比較多俾啲心機去揾隻白琵鷺出嚟。佢掘窿啊，純粹都掘個大窿啊，得佢一隻喺度掘窿。嗰度有水，喺度揾嘢食緊都係。我前面影埋嗰隻反嘴核，係啦，嗰隻喺度再喺度片下嗰隻。最後仲有我慈露姐啊！我食到條大彈塗魚啊！米埔呢度呢係我哋啲雀鳥嘅天堂啊！好味啊！呢佢擺咗落去啦，食咗落去啦，食到啦！
吞咗啦！洗下嘴先。洗下嘴先。嗱，平時我就係咁食嘢噶啦。好啦，咁咧，我呢一集咧睇好多唔同嘅雀鳥啦，同埋一啲嘅小生物咧，覺得最開心咧係佢哋咧都係自由自在咁飛翔啦，同埋咧都係冇一個籠咁樣韞住佢哋，佢哋都係野生嘅雀仔啦，同埋小動物嚟㗎。咁所以大家咧都要愛護呢個大自然啦，愛護呢個濕地啊，咁佢哋先至可以繼續喺度開開心心咁揾嘢食，同埋喺呢度生活。OK。咁啊，你哋如果大個啲，有機會都可以咧自己參加呢個世界自然基金會香港分會嘅導賞團㗎，咁可以自己同爹哋媽咪嚟啦。咁我今集到呢度啦，中意我嘅影片咧就記得訂閱我卡啦姨姨啦。我個名點串啊？KALA 姨姨，我哋喺另一個影片見啦，拜拜。拉姆薩爾濕地即係話一啲喺國際上邊好重要嘅濕地，而米埔就成為一個好重要嘅濕地啦。而香港係得呢一個係國際級嘅香港濕地。冇錯，紅樹啲樹葉老化咗，枯咗落咗去啲水嗰度，就會俾啲細菌去分解啦，分解就成為啲有機嘅物。啲有機物咧就會俾啲蝦啊蟹食啦，蝦蟹又會俾啲魚食啦。咁啲魚咧接啲雀仔嚟嘅時候，就有自助餐食啦。